樣呃你咧？佢有冇話過你聽佢係富二代，或者有幾多物業？佢有咁同你講過咧？我都冇諗過，我就係、其實我都係等後巷咁同佢過，冇辦法咯。咁佢連試管個錢都攞唔出來，我點樣嗱，同佢過又落去咯？講翻你咁多結婚經驗，你都積唔到經驗，再揾呢個係咪你自己嘅問題咧？我覺得我都係有問題，但係咧，佢都係佢呃個財先。最開始佢都穿得好身光頸靚，我點知佢冇有銀紙呢？穿得身光頸靚唔代表有銀紙噶喎，佢有冇同你承諾過？啊，我又有幾多物業啊？小佢老娟姐姐你好，豆有幾多家產有你好，冇承諾過？姐姐。靚女，我想問下，係你自己身體問題喎，唔係個男有問題喎，你出錢係出你自己睇喎，唔係俾你嘅老公睇喎。咁咪睇下做試管。係啊，做試管都係啊，但係我覺得你太自私啦，做人，你唔覺得你好自私咩？我知道我有少少自私，但係我冇可能攞我個彩禮去補貼啊！咩你個彩禮啊？你明知人家依家都冇錢去，人哋又想生個細蚊仔，咁你作為自己個身體出咗問題，你唔攞錢自己去睇嘅，你仲想人家貼埋錢幫你睇埋？哦，即係你有細蚊仔就人哋冇細蚊仔，你就可以咁作為啦，係嘛？做人唔可以咁嘅喎。唔係呢個呢邊諗住夫妻共同財產，佢生個女啊，夫妻共同個女咁咯，係咪咁諗啊？唔係，佢意思就係佢自己有咗細蚊仔啦，人家有唔有都冇所謂。我同你係想過生活啫，唔係即係意思叫唔想話生又得，唔生又得咯，意思都係咪啊？係咪咁啊？對啊，咁本身我已經有咁你結婚嚟做咩啫？你結婚嚟做咩啫？你擺明係呃人哋錢嘅。你係棉花糖，去晒邊啊啲人？唔知喎，俾啲人跌晒落去嘅。語言冇法識別吧？姐姐，我其實你咁樣啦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嚟㗎？倒數第一咪唔係棉花糖嘛？個姐姐跌落去啊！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！我連翻倒數第一咪都係咪佢嚟擺嘅？明騙人家啲錢啦，唔係咩？你喂姐姐做人哋結婚又我唔知係咪佢嚟嘅，你等等，喂，係咪你啊？我唔係，啊，你唔係嘅，我練下佢啊，好搞笑喎！嗰個姐姐，阿 K K 唔係喎，嗰個女仔唔知識唔識練嘅，因為咧我見到阿 K K 倒數第一咪嘅，喺唔喺度啊？我想問佢兩個問題啫。佢唔喺度，我要練翻佢上嚟先得。佢呢個女仔聽佢哋好似個廣西口音，唔係㗎，唔結係10次都係冇用噶啦，結得係為咗錢嘅啫。唔係啩？我聽佢廣西嘅喎，聽佢把聲。嗱，我問下佢邊度嘅？喂喂姐姐，喂，你好，你好。嗱，我想問你啊，你邊度人嚟㗎？又是問人哋邊度啦？冇意思，你繼續喂姐姐，我講。想問你啊，你話可唔可以唔講我係邊度咧？可以，佢多考啊轉咗。你講，你嗱，姐姐，講。我想問你啊，你話你見佢之前身光頸靚啊嚇，咁我唔知你係咪廣東人啊？廣東人有句名言咪身光頸靚，荷包荷包乾嘅咩？淨。咁咪咯，你點解會覺得佢身光頸靚就會覺得佢有錢？我通常識男人啊，揾男朋友我都要佢着條牛頭褲啊、背心啊、着對拖鞋啲幾好先至揾嘅啫喎。你呢度着到身光頸靚，呢個絕對唔會揾佢啦。姐姐，我想問你兩個問題。咁佢係話好大方啊，有小車啊，我都唔知道。屌，小車你問嗱，姐姐我話俾你知啊，以前佢身光頸靚呢就係養一個人養嘅自己，依家佢身光頸靚唔起呢就因為要養你同埋你3個女，加埋5、6個人口啦。咁你呢個點身光頸靚啊？唔係啊，棉花糖，我想問下佢而家個老公知唔知佢有3個女？你而家個老公知唔知你有3個女㗎？知道啊。咁你即係講真心話，你中唔中意你而家個老公？我只想揾個人踏實咁過日子啦。姐姐，你點踏實啊？我想問一下你，踏實嘅你就唔會揾個細自己咁多年，仲要係透婚嘅人啦。你踏實嘅話，你就想揾個有錢嘅，你應該係揾個比你大10零歲，有經濟條件嘅就踏實啦。你係要嘅生活就話衣食無憂嘅，咁你揾個後生過你咁多，梗係要同佢捱噶啦。我仲有一個問題想問下你，你到底有冇出嚟工作過嘅咧？冇啊。哎呀，叻明姐姐咩二咪嗰嘅，我又覺得你好出奇。
人哋都已經講咯，唔工作，跟住就係想揾個有錢人咯，咁擺明就係想大自然揾錢嘅，做咩要工作咁辛苦係嘛，姐姐？我知道啊，但係你哋聽我講齊啦，但係佢都好惡毒噶啦，但係我心裏已經好害怕噶啦，佢真係好恐怖噶啦。邊個好惡點毒啊？惡毒啊？我而家個老公，點樣惡毒啊？你講講啊！佢係知道我冇肯攞銀紙出來支持管，就拉我冷戰咯，冷暴力咯。啊，唉，我幾驚你話佢打柒你啊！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，之前係會俾工資我，佢個工資都會攞俾我，到知道我唔肯攞銀紙，出來支持管了，有時候佢就翻來就打我咯。哦，其實你哋一齊有幾耐？我又想問一下。佢有啲恐怖個，我都唔講出來，你哋都覺得嗰隻人係好恐怖噶啦。佢係攞啲辣椒水浸我啲底褲，等我穿起身又紅又辣。哇，可以知得咁唔係話變態㗎啦咁恐怖嘅？唔係啊，你一齊同佢一齊有幾耐啊，姐姐？ 1年多咯。咁你都仲冇係玩其實？喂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其實你依家先3分啫，係嘛？好女18加，仲有15加，繼續加多15加。唔係啊，點解佢會咁樣嘅？佢會乜嘢嘅？佢會用辣椒水嘅，係咩事啊？因為人家知道佢唔會同佢生細蚊仔嘛。佢以為我會同人哋搞2+1咯。啊？點解嘅？咁你係咪咁係咪真係啊？即係佢懷疑你唔同佢喺埋一齊咧，喺出邊咧就要搞2+1。我冇啊。咁你冇？咁其實點解佢會認為都唔成立㗎，係啊？小遠。係咯。咁佢老公同埋佢唔係話冇行周公之禮㗎，都有咩嘅，只不過佢老公都知道佢輸卵管堵塞，會做乜會話佢出去鬼混呢？係咯。梗係有啲眉目，佢老公先咁樣懷疑㗎。冇風不起咯。係啊，唔係你講下。唔係，應該係懷疑佢唔想同佢生細蚊仔啦，逼我冇有搞佢走㗎。 2+1啦，我冇搞有2+1啊唔。係，我哋咁你係點樣相信你冇搞。我係識有個男個，係有經常有喺視頻聊天，咁你冇得話是撩乜鬼啫？有視頻聊天。嗰個男個係離咗婚，有車有樓，我哋仲見咗面，但係我哋冇搞有2+1，冇有發生過。唔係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咁你自己有家室啦，咁亦都有老公，亦都有仔女，咁你做咩仲要行出去同人見面啫？咁我話俾你知，其實你依家你老公亦都個想法係好正常，因為我個驚住你行出去搞，咁佢驚住你恨，咁我冇咪有去搞啊！我冇有搞，因為我老公對我冷暴力，又家暴我。我同嗰個男個只係普通朋友，都傾偈，當朋友傾偈，我冇有搞過其他任何問題啦。你即係而家就係食住碗裏邊嘅，就看住鍋裏邊嘅啫。即係你而家覺得你老公只係當窮啊？朋友，冇有諗過要去揾嗰個，冇有諗過。但係我家下個老公經常同我兜氣，以前每個月工資都會俾我，依家講嘅係咪先？死火啦，又 cut 晒阿棉花糖佢哋落去嘅。啊，繼續講啊，繼續講啊！你係交心係咪？你喺唔喺度啊？交心嘅朋友，喂，可能交跌咗落去心嘅佢。交心都俾人跌咗落去啊！死啦！啊，喺唔喺度啊？棉花糖都俾人砌咗落去啦，交唔交心先啊？係啊，我只係咁我想問一下，點解你揾男嘅傾唔揾女嘅傾呢？咁交心？
係咯，點解唔揾阿二玲傾嘅？你棉花糖10分鐘，棉花糖10分鐘，棉花糖都冇講嘢喎，啱先做咩跌落去嘅？唔知啊，棉花糖係咪10分鐘嘅棉花糖？棉花糖，你交咩心啊？係咪舊病復發啦？佢問你。我唔係，我交心，即係講我想揾個人傾傾偈咯。你傾乜嘢因咧？為我因為我老公你傾偈唔可以揾女仔傾偈嘅咩？係要揾男嘅傾偈嘅咩？咁你而家主要上嚟同阿小婉姐姐講有咩訴求先？因為我我又唔出去工作，我識嘅人又唔多，即係所以 Coir，我等下連你嘅 Coir 嚇，即係喺屋企太得閒太無聊啦。我影咗你個相。咁你有冇同嗰個男嘅講？即係話你老公攞啲辣椒水啊浸過你條底底，然之後咧有冇俾佢睇？搞到紅晒，有冇俾佢睇啊？嚇，佢冇作係嘛？佢知道啫咩係嘛？唔知你講乜嘢係咪啊？你唔係我有話你老公攞啲辣椒粉整你條底底咩？係啊。咁你有冇你有冇俾個男穿啊？冇有有冇俾嗰個交心嘅朋友睇啊？冇有。講乜鬼啊？佢都唔知佢知唔知我哋講乜嘢㗎？知道。咁你而家上嚟阿小婉姐姐度有咩訴求啊？你有咩訴求啊？而家佢話佢有穿啊！我個訴求係想問下小袁姐姐，我依家個老公又冇肯同我離婚，但係又折磨我又家暴我應該點辦啊？我想第4分。你有冇搞想第錯4分我依家就係想同我家下個老公離婚。然之後揾你嗰個交心嘅朋友係咪？又有車又有樓嗰個朋友，你望下佢部車個 logo 有冇得上去嘅喎？你唔係應該要揾律師咩？做咩揾小妍姐姐嘅？小妍姐姐點教你好啊？係啊，你應該係揾小律啊嘛。小婉姐姐都而家阿小婉姐姐喺度，從來都唔教人哋分嘅。只會教人哋合婚嘅，唔會教人離婚。喂，因為佢又入小袁姐姐個直播間咯，佢係順德人嚟噶，我係直播我多謝間棉花糖。識噶啦。呢我係小袁個對我無關㗎，因為咧我呢度咧係唔舉薦交友㗎。我真係在小袁姐姐直播間認識佢個。呢個唔關我事啊，因為我唔熟嗰啲人㗎。你可以同你老公坐低慢慢傾好佢嘛，嗰啲嘢係咪你兩公婆嘅嘢？坐低慢慢好傾，要點處理就點處理嘛。咁佢點樣要求啊？其實如果話佢點要求，佢一定要纏住你哋點樣？佢喺我直播間，如果喺我直播間嘅，可以聽聽佢有咩訴求，可以打上嚟或者連上嚟都得。佢係要我俾翻彩禮佢，1分都冇可以少。佢依家日日翻來都查我手機，仲跟我外出，你講啦，我點辦？係咪你啊？我睇下係咪嗰個阿 Sam 就係佢嚟嘅？等等啦，咩連線啦嗰個，我試下連下佢睇係咪佢嚟嘅？但係33歲嘅喎，我都唔知邊個係佢。係啊，33歲應該係佢嘅。唔係啊，佢拒絕咗喎。咁叫佢匿名啊，匿名連上嚟啊。可以匿名連上嚟嘅噃。有人匿名啊！你等等我睇下係咪佢嚟啊？你幫我拉佢傾傾咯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女人嚟嘅喎。喂，放在前台就可以了。喂，你好啊，與你有緣係咪你啊？喂，喂，唔得啊，屙尿啊呢個。我都唔知道佢係男定女個年齡。呢個女嚟嘅，呢個女嚟嘅，呢個女嚟嘅，呢個女嚟嘅。我都唔知道佢係唔係佢咯，我唔知道係唔係佢。你係咁樣啊，姐姐，你要查清楚呢個哥哥先喎，因為咧我哋呢度咧，如果佢真係本地嘅，佢冇理由娶你噶。你有3個化骨龍喎。我明白啦。啊，佢有3個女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呢個佛順德老闆。咁你有冇去過你而家老公個屋企啊？
梗係有啦，就而家老公嘅。嘅人梗係結咗婚嘅，我都冇去。嗱，明點解我問你啊，個順德男朋友啊，你有冇見去你佢知唔知你有3個女㗎？知道啊？佢知道啊？我冇知道，冇知道。我以為你講跟下個冇下一個男朋友冇知道我有3個女。男朋友？你唔係啊，嗰個傾偈嗰個，你唔係傾心嗰嘅咩？點解變成男朋友嘅？個傾偈嗰個男性朋友啊，男性朋友搞得你對得我都語無倫次噶啦，男性語無倫次啊！姐姐仔，我想問你一點，你嗰邊你屋企嗰邊個彩禮一般應係幾多錢㗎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咁你下次順德嗰個收唔收彩禮先啊？我收咯，睇家庭情況咯。咁你準備收幾多啊？搬收幾只多？係普通朋友，暫時我冇傾到一邊方面啦，即係講依家屬於普通朋友啦。咁你有冇查清楚佢個底？佢可唔可以讓你衣食無憂㗎？唉，死啦！咁搞法，講到我一頭霧水，你識？好女十八嫁唔怕啦，而家先係第3嫁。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嚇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可唔可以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？因為咧，我仲差100個棒棒糖，有嘅幫我上上啦。我問下你對順德係幾多彩禮咯？你嗰邊係幾多彩禮？你嗰邊係幾多彩禮？ 10萬啊！你嗰邊幾多？呢個邊個人嚟嘅10零20萬嗰個？係越多對我越重視咯。你講啲佢點會啦？但係攞人哋多啲嘛，真係啊！多謝你哋嘅棒棒糖嚇。多謝阿廖，多謝廖。好搞笑啊！我唔知道，其實我自己都唔知道順德嘅彩禮到底係幾多嘅，你哋幫我打出嚟啊！多謝匿名連威，多謝你嘅禮物啊！多謝。唉，咁你3嫁4嫁啦係嘛？4嫁4分啊都要8萬幾啦，咁你5嫁唔要10萬？咪係咯，你又唔想幫人哋生小朋友喎？賺得越多越好咯。咁咪啦，你攞人哋20-30萬得啦，有錢得啦。唔得噶，姐姐，係啊我係我覺得呢唔知吓，我唔知，因為你第3、4嫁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想唔想保證日日有銀紙收啊，姐姐？嗱，你注意啲啊！你一講嘢，我估到你叫講乜嘢噶啦？呢個姐姐仔啊，響個巷仔企一企啊，死啦，封號啦你，唔驚嘅。封啊，封10分鐘。唉，其實你踏踏實實搵個人嫁佢仲好啦。嫁咩？佢而家都嫁咗但啦係，佢唔肯幫人哋生啊，佢1分錢都唔肯。我知道啊，佢就係2萬到3萬蚊啊！而家順德啊，係啊，我個女嫁順德啊，6萬8已經係好高噶啦。你嫁咗嘅嗱個女係啊，係啊死火啦，語言識別唔到啦。阿二玲唔好講呢個喎，咪斷播好好噶喎。好好，嗯，我仲要俾層樓個女結婚啊，都係6萬8咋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番禺嫁順德啊，6萬8咋，一層樓啊，大佬。你哋順德人咁多錢，仲俾8萬啊？多錢一定要俾晒你咯。靚女啊，靚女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哦，我想問你，你生咗3個女啦，你係咪靠嗰啲彩禮嚟養大你嗰幾個細蚊仔啊？佢第一個係冇彩禮㗎，第一個老公係冇彩禮你最大㗎。嗰個女幾大個啊？我想問。唉，笑到我死。大個女20歲。咁你嫁女攞彩禮啦。係咯。你嫁個女，嫁個女去江西就可以攞到28萬彩禮啦。江西彩